Hello， 大家好，欢迎大家翻到嚟文杰新时代频道，我系刘文杰。今集咧想同大家讲咧就系一样嘢啦，就系、是、民主党里面嘅嘢咧就系、是、嘅人士咧就再度分裂啦。有一个人仲要系位高权重嘅人，民主党嘅副主席梁亦廷咧系唔听许志峰嘅指令，亦都唔听佢哋党主席嘅指令，佢自己居然系支持立法會選舉喎，佢自己啊，咁啊就簽咗一個嘅支持同意書俾一個係叫做立法會嘅參選人。咁佢呢一個動作令到好多許志峰嘅支持者失望啦，令到好多佢哋黨裡面嘅人士，包括呢一個嘅黨主席羅建熙係非常之嬲嬲豬啦。嗱，咁成件事到底係點啊？嗱，陣間就會同大家講啦。咁呢個嘅梁亦廷會唔會繼續叫做發展佢叛逆嘅性格？咁啊，令到呢一個嘅民主黨就將佢踢走咧？嗱，陣間就會同大家慢慢咁講講啦。喺影片開始之前咧，希望大家可以分享、贊好、留言、訂閱文傑新時代頻道，記得撳埋個鐘仔，揀個全部啊，咁大家就唔會錯過任何嘅一段影片啦。嗱，眾所周知咧，呢一個嘅許志峰咧，佢就俾我哋香港政府通緝緊噶啦。咁佢早前咧就喺度叫做宣揚一樣嘢，就係、是、我哋嘅立法會選舉，叫啲人唔好參與，叫啲人唔好投票。但呢樣係唔得噶嘛，係違法噶嘛。咁所以大家記住啊，12月19號一定要捉曬身邊嘅所有屋企人啊、親友出嚟投票先得。OK， 嗱。咁佢講呢一樣嘢咧，就係、是、叫好多嘅人士，佢信徒啊，咁啊，叫佢哋要做啦。同一時間，其實佢都講緊咧，就話叫翻佢哋自己民主黨啲僆咧，可能叫佢哋即係啲僆都係佢啲手下啦，以前啲手下啦，同埋嗰啲信徒啦，係嘛？叫越洋地叫佢哋，喂，一定要執行佢呢一個嘅指令啊！但係有一個嘅民主黨嘅叫做佢嘅後輩啦，而家上咗位噶啦。是民主黨的副主席，叫做梁亦廷，他居然就是不理的一些的指令，包括不理許志峰的指令，包括不理民主黨裡面的黨主席的指令，簽了一個的支持同意書，簽了給一個人，就是港島東區的候選人，港島東候選人潘卓雄。咁啊，令到呢個羅建熙就話非常之嬲啦，亦都係質疑佢咧，就話啦無視一啲程序啊，叫做失信於一啲嘅黨友啊。咁究竟失信咩黨友？會唔會係許志峰咧？我哋真係唔知道啦。民主黨嘅主席羅建熙咧，尋日嘅時間就質疑啦。若果有黨嘅領導，即係民主黨嘅領導啦，領導係咩意思咧？其實佢嗰啲執委啊，都叫做領導噶啦。佢副主席更加係領導層啦，係咪？就話如果佢哋都無視一啲相關佢哋黨裡面嘅程序同埋規限書嘅話咧，其實呢一個人呢、這個高層領導將會失信於市民同埋失信於黨友。佢話咧就會喺今日嘅時間咧開一個嘅中央委員會。就會處理有關的事項啦。咩有關事項呢？就是梁亦廷自己私底下簽了支持同意書俾潘卓雄啦。潘卓雄亦都攬啊梁亦廷嘅喎，點攬法啦？佢就話啦，解釋喂係同阿梁亦廷拍咗啲清談節目啫。咁啊，而且要求簽呢個嘅支持同意書，即係就其實只係避免觸犯一啲選舉條例。這個支持同意書，喂，其實是不涉及於一些的選舉的咁樣。咁佢講呢一樣嘢係咪事實，我就唔知啦。但係就激嬲咗好多人，即係梁亦廷呢個動作。咁啊，梁亦廷咧就係喺4號嘅時間就簽咗呢一個嘅支持同意書嘅。嗱，根據呢個同意書上面嘅解釋同埋説明咧，就話啦。簽了同意書就等同於支持某一個的候選人在選舉廣告或者附錄等等使用那個人的名字、標籤或者圖像，即是他的樣子、以示對上述候選人的支持的樣，即是說其實跟他拍片無論涉不涉及政治呢，
基本上都要簽過呢一個嘅支持同意書，同埋其實播放嗰方面咧，其實都即係如果並非一啲媒體嘅話，都係要簽過呢啲嘅支持同意書啊。咁啊，呢個嘅潘卓雄咧就即係向立場新聞就話同梁亦婷只係拍啲清談嘅節目，就唔涉及選舉嘅咁樣。其實大家都知道啦，清談節目又好，乜嘢節目都好，其實涉唔涉及選舉都好啊。其實只要拍咗節目，喺你選舉期間同你拍節目，如果真係要出街或者要點樣嘅話咧，基本上都係要簽呢啲嘅支持同意書嘅。咁啊，佢話即係由於個節目內容嘅問題啊等等咧，即係佢哋就要求啊，那個節目咧就要求出席嘉賓去簽呢個嘅支持同意書，咁啊，以防止觸犯一啲選舉嘅條例。佢就話嗰、那個節目咧，只係涉及到呢個嘅清談節目嚟嘅啫，涉及到呢個叫做啟德單軌鐵路啊，起動九龍東。東九龍文化中心和年輕人前途的話題，這些所謂的節目其實是否真的一些清談節目呢？其實全部都涉及到未來的政策，當中政策其實就是牽涉到政治，那這些可以不涉及到選舉，可以是涉及到選舉，但在選舉期間講這些政治政策的事情，其實大家都會直接聯想得到是選舉，所以這些的所謂清談節目其實都一定要有支持同意書，其實也都很大機會會涉及到選舉的事情了、okay? 他就說這個節目會在他自己潘卓雄自己的 YouTube 頻道播放，這樣他就說、這些誤會來的，這樣、原來、叫做什麼民主黨會開中委會添，這樣事前他們的團隊沒有收到任何通知，什麼都不知道，這些扮不知道就最好了，是吧？這些最好的回應來的、okay? 但是在昨天晚上民主黨的主席羅建熙回覆的時候，就說有關消息要等相關人士叫做作一些回應等等，他強調一件事，就是如果黨的領導層都是無視他們自己的規程，無視他們的程序啊，裡面的所有嘢嘅話咧，喂，係對黨裡面嘅程序同埋黨友不公，會失信於黨裡面嘅黨友同埋市民喎、咁樣，我都覺得係啊，咁啊，你哋點樣拆呢一單嘢咧？係高高舉起，輕輕放低，定係炒咗嗰個梁亦婷佢咧？我都好想知道你點樣處置佢，定係點樣紀律處分佢咧？呢、這個梁亦婷又會唔會公開道歉咧？哇！我真係好想知呢一番聲，我話俾大家聽，我食硬你啊 ，OK？他再補充咧，就話啦，即係嚟緊喺今日嘅時間咧，就會係開一啲嘅叫做中央委員會呢一個嘅特別中央委員會咧，就會處理一啲人士嘅申請。咁啊，處理咩人申請咧？佢就話有幾個唔同嘅人士申請嘅，包括新界西南嘅參選人啦。我唔開名啦，我開名我又要讀一輪嘅名啦。新界東南嘅參選人啦。新界東北的參選人和潘卓雄，因為這班人士之前都去信過民主黨，要求以黨的名義組織去支持他們一些叫做參選的動作，而這個元老級的叫做老黨員，即是民主黨的李華明，就申請以個人的名義去支持新思維的某一個人去參選，這樣咁而呢一個嘅荃灣區議會嘅前副主席李洪波亦都入紙申請，佢自己以個人嘅名義支持某一個候選人嘅。咁啊，民主黨早前咧就決定向五個嘅叫做參選人發出一啲嘅問卷啊，了解各個參選嘅候選人嘅一啲議題嘅立場啊等等嘅嘢，包括即係基本法23條等等嘅嘢啦。咁跟住收到曬所有嘅回覆之後咧。跟住先至喺今日嘅晚上再開一個嘅叫做特別嘅中央委員會去處理有關嘅申請。咁呢個什麼特別嘅中央委員會係有幾特別咧？我真係唔知道啦。不過即係特別召開咁解啦，應該係。但係啦，今次所發生嘅嘢係乜嘢咧？呢一個嘅梁亦婷咧。
係冇自己事先向民主黨申請，但係就已經自己係簽咗以個人名義同職銜名義去支持呢一個嘅潘卓雄啦，即係話跳過曬所有黨嘅程序。咁大佬佢係咪大啲？係大啲，好大添，副主席喎、哦。咁點啊？咁所以係咪副主席就可以即係攞佢自己嘅特權去做呢啲事情呢？我真係唔知道啦，我真係唔知道啦。咁啊，可能佢以為副主席就大 L 曬啦，係嘛，大乜曬啦，係嘛？咁啊，當然佢主席亦都未有咁做，佢另一個副主席呢就啊唔知去邊呢？英國喎、啊，好似係啊，冇錯。咁即係話佢而家真係一人之下呢，就係眾人之上啦。我就唔講萬人啦，因為冇一萬個人唔會試啊，得眾人啫。OK， 眾人之上啦。大家見到啦，即係頭先我都想講話，即係咩李華明啦、李洪波啊等等，都以係要入紙以個人嘅名義支持某一啲人，都要入紙去申請噶。咁所以咧，即係其實嗰啲你民主黨又話講自由，又話講民主自由，一係你就全黨人去投票支唔支持佢，一係你講自由嘅話，即係講民主嘅，你要投票啊，係嘛？你講自由嘅話就你中意啦，你中意支持邊個，你中意支持邊個啦，但係唔好用民主黨名得啦，我唔理你嘅嘢啦，呢啲係你嘅自由嚟嘅咁樣。你應該係咁樣做嘅喎，但係而家喂阿梁逸庭而家即係自己以個人名義都唔得，俾你限制咁多，你仲有冇民主自由啊？呢、這、一個嘅民主黨係嘛？嗱，有啲嘅民主黨裡面嘅黨員咧就坦言咧就話啦，喂，如果有黨員自己先斬後奏表態去支持呢啲嘅參選人，但如果最尾嘅時候又不獲批准，嘅即係唔批准去支持呢個人嘅話，咁點算呢？咁定係如果當中最後嘅結果係不獲批准，佢都可以依然係堅持以個人嘅身份去支持一啲參選人嘅話，咁點算呢？咁樣咁、那個黨係咪冇咩做得到呢？係嘛？咁係咪即係開呢啲咩特別嘅中央委員會係廢㗎啦？即係你俾唔俾都好啦，佢都係做，即係俾唔俾都好，都最終都係做，都係俾㗎啦。咁樣咁係咪冇咩可以做呢？咁樣咁跟住咧就話，即係都嬲啊！佢哋佢話啦，即係如果而家佢煽動啊呢啲煽動嚟 ，OK， 佢話除非有黨員咧就按照呢、這、一個民主黨嘅會員行為守則同埋紀律程序向呢一個紀律委員會投訴涉及違規黨員啦。但係喺而家嘅政治形勢之下嘅話咧，其實黨員要求展開呢啲嘅叫做紀律程序之前咧，都要考慮一下而家嘅政治形勢啊、法律後果、民主黨嘅影響因素等等。咁所以可能係會卻步嘅喎，即係話係咪呢一個民主黨裏面對呢個梁逸庭係乜嘢符都冇咧？應該就係啦，咁啊，唯有咧，即係等待呢一個嘅民主黨嘅梁逸庭向佢哋嘅黨同埋公眾咧，就係呢一個嘅道歉，甚至乎辭職，咁樣大家就有更加多嘅花生食啦，唔係講笑啊！啊，否則嗰啲羅建熙可以做啲咩咧？其實冇人服羅建熙嘅，冇人理佢嘅，黨主席，你民主黨撈咗幾耐啊？係咪？咁當然呢個副主席撈咗幾耐啊？都唔係撈咗好耐嘅啫，咁所以他們可否領導這個黨呢，都是一個的疑問來的。那其實呢就在一些民意調查裡面呢，之前已經講過了，那即係報道過，亦都有人係嘛？嗰、那個民意調查裏面咧就話啦，好多人咧都仲未有一個嘅投票意向嘅。咁會唔會有一個半個呢啲嘅政治人物去支持某一啲人嘅話咧，會令到一啲嘅投票意向上升呢？我哋就唔知道嘅。咁但係大家可以睇翻呢啲民意調查嘅結果就係啲乜嘢咧？呢、這個潘卓雄嘅一啲民意調查結果顯示咧，支持佢嘅人咧，大部分都係來自黃營。在前年區議會選舉和五年前立法會選舉都是投票給泛民的一些參選人的叫做票來的，那啊亦都是即是擺到明是很黃下的那些票，是吧 ?OK? 那當然亦都有一些建制的受訪者，即是聲稱建制受訪者，亦都是會改去支持這個的潘卓雄的。所以今次呢其實建制陣營當中呢都是會比較叫做難搞啲嘅，即係除咗係企得
好穩陣嘅吳秋北之外咧，其他嘅建制嘅朋友仔咧都係比較叫做難打嘅。咁所以我都喺度希望大家支持一下我嘅黨友新民黨嘅廖天成，佢就係潘卓雄嘅對手啦。希望大家可以係喺如果住喺港島東嘅話咧，就係多啲去支持呢一個嘅我嘅黨友廖天成博士啦，好唔好啊 ？OK， 嗱呢個潘卓雄咧，佢自己亦都係咧就話啊，佢嘅光譜就係中間偏黃係肯定啦咁樣。咁啊，佢話喎，即係希望大家留意翻佢人嘅本質喎，即係本身個人嘅質素。我話邊一個人呢幾個月裡面係夠膽鬧政府啊？除咗佢之外啊！邊一個人係可以咁樣鞭策政府啊？咁樣嚇？我真係唔知佢講啲乜。佢過幾個月鬧咗政府啲乜？我唔知道。但係淨係鬧係有冇用？我覺得冇乜用。如果大家要留意翻本身個人嘅素質嘅話咧，我相信咧，我哋新民黨嘅廖天成咧，即係你俾我賣下，即係叫做賣下廣告啦，好嗎 ？OK， 係會更加有一個嘅素質嘅喎。點解啊？人哋話曬都大學講師啊，人哋話曬都係一個博士啊，咁你潘卓雄咧工程師有咩特別啊？冇乜特別嘅啫喎 ，OK， 所以即係佢可能係靠呢個黃營嘅政治光譜啦，咁啊，所以希望大家咧就係要即係除咗係要睇翻佢哋自己嘅政治取態之外咧，都要留意翻個形勢嘅大改變啊！咁啊，希望港島東嘅朋友仔就要支持多啲廖天成博士啦。OK， 嗱咁啊，仲有港島東嘅候選人參選人係咩人呢？有吳秋北啦，有梁希啦咁樣。咁啊，即係大家都去睇睇嚟緊呢個民主黨喺今日夜晚嘅時候會唔會有啲乜嘢嘅特別嘢出嚟？會唔會係呢個梁逸庭？係即係公開道歉，會唔會係呢一個嘅羅建熙公開鏟呢一個嘅梁逸庭咧？我哋大家期待住呢一幕嘅發生，好冇？好啦，咁啊，今集嘅時間就差唔多。喺影片完結之前咧，希望大家可以分享、贊好、留言、訂閱文傑新時代頻道，記得撳埋個鐘掣，揀個全部啊，咁大家就唔會錯過任何嘅一段影片啦。我哋下一集再見，多謝大家，拜拜。